咁啊，清好先收起㗎，你唔使驚。得啦，唔驚啊，不嬲都幫你買。我包料話好嘅。好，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叻仔。好快咧就到聖誕節同埋做冬食家宴嘅時候啦。咁如果我哋想偷懶少少，減輕準備嘅時間，又想款湯見得下人，一湯兩食之餘，仲要性價比極高嘅話呢，大家真係要留心啲聽書，唔好飛咁多片，咁就會食到好嘢噶啦。咁如果認為影片好睇，食譜又好味有益，幫到你嘅話呢，記得俾個 like 叻，分享埋俾朋友。咁大家每年過節呢，都有健康有益嘅懶人靚湯飲啦。最後就先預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同埋冬至快樂啦！想偷懶但係又有靚海參食呢？得閒我哋就要睇下海味鋪有冇啲已經浸發好嘅海參賣啦。因為每逢過年節咧，先至會有機會浸定喺度賣㗎。你哋之前咪有啲浸咗啲海參嘅，唔賣晒啊？浸咗嘅海參，要一包包夾喺度。浸咗㗎？浸好咗啦，你可以食啊。係咯，之前我幫你買咗幾次，好正喎。好正㗎，係啊，唔使做啊嘛，係28。溫馨提示翻大家嚇，由於今次嘅影片呢係喺上一個節日，亦即係中秋節過咗之後冇耐拍咗㗎啦，所以呢啲海參呢係之前啱擺入急凍櫃，而家先攞出嚟用㗎，所以老闆呢先至會將啲海參呢放咗入去急凍櫃度保鮮。咁啊，一般嚟講呢都會放喺啲見光位嗰度賣嘅，咁大家一定要留意多啲人哋個門口先得啦。3條，急凍咗啦已經。我收起啦，而家仲擺度賣就唔掂啦。幾多260， 260。咁啊，清好先收起㗎，你唔使驚。得啦，唔驚啊，不嬲都幫你買。好食嘅，食咗2次咯。包料話好嘅。好，你一定成個袋浸水，成個袋浸水去解凍。係解咗凍。唔好俾佢就咁嚟。咁啊，浸咗你今晚食啊？今晚食2條。今晚食，咁啊你成條啊，你攞去浸水得㗎啦。好啊。因為成袋浸咗佢。收到。好，唔該晒。各位網友大家好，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啊！今次呢款湯最主要咧就係用料夠上乘啊！淨係個枱頭呢一堆嘢咧，睇落去都好似價值不菲咁啦。咁啊，如果有睇片頭嘅話咧，都會見到呢啲已經幫我哋發好晒嘅海參咧，就係呢啲啦。嗱，我哋第一時間咧望一望個質素先。嗱，我哋呢一個即係成日都買開嘢嘅老闆咧，不嬲做啲嘢都好企理嘅。大家見唔見到係咪好乾淨啊？咁我淨係解咗凍沖一沖水啦。不過咧嗱，嚴格嚟講咧，你要識得分一啲幫我哋發好嘅海參個地步係咪發到幾盡咧，都係會講翻個回彈力。你睇下，咁唔係條條海參咧都咁襟發㗎喎。雖然啊，譬如佢6日啦，呢條又6日，呢條又6日，有啲咧就會比較硬淨啲，即係回彈力會高啲。有啲咧就回彈力冇咁高嘅。所以有啲時候我哋用呢啲現成幫我哋做好晒嘅嘢咧，你就要分翻開個時間落去。如果唔係，隨時成條海參俾你煲咗1-2個鐘啊，隨時用晒啦。呢條係發得比較盡一啲啊，你睇下佢比較係好軟身，好似豬皮咁啊，所以要更加近就嚟煲好啊，可能半個鐘頭到啊，我哋先擺落去咁樣咯。嗱，質素非常之咁好啊，攬起上嚟真係買現成其實真係好優勝啊，260蚊咁啊，大概3條到噶啦。咁啊，即刻咧叫做沖一沖水佢，已經係叫做備好咗呢一個海參先啦。海參洗乾淨晒之後咧，就輪到介紹呢一包好嘢啦。咁啊，如果係我啲忠實嘅 fans 咧，其實有部分嘅網友咧，真係有去到買呢一包急凍嘅澳洲青面鮑魚仔嘅。咁啊，幾錢咧？嗱，呢度足足有一隻手板咁大啊！嗱，即刻介紹俾大家睇啊！80蚊嘅啫，所以有啲時候咧，真係有備無患啦。原本好似200蚊定係點樣樣，爭好多嘅大身啦做下宣傳啦。質素嚟講咧，你話用其他啲九孔包做唔到呢個效果咧，其實都講過好多次，都係兩件事嚟嘅。同埋其實呢隻青面鮑魚咧，佢嗰個鮮甜啊，嗰個味道咧，根本就係兩回事咧。同嗰啲九孔包啊、南非包都好啦，
係啊，所以佢個性價比好高嘅。咁我哋喺未過年過節嘅時候咧，得閒我哋喺超市度準備好就 OK 啦。咁買到翻嚟，其實你一開咗包裝咧，你都會聞到佢有陣淡淡嘅海洋味道噶。咁但係咧嗱，雖然佢又幫我哋去晒殼啦，咁但係咧佢都會有一個鮑魚嘴啊嗰啲嘢喺度嘅。咁我哋記得咧就一陣去揾翻啲生粉啊，散翻乾淨佢，去晒呢啲咁嘅嘴位啊，散翻揾啲生粉散一散佢。咁我哋呢個鮑魚仔咧就已經準備好噶啦，唔使話又要剝殼啊，又要食咁啊。鮑魚海參2、3下手勢已經準備好咧，跟住落嚟就要介紹呢一隻係乜嘢雞咧？呢隻雞比較特別，其實咧係近排咧喺新年過節啊，即係冬至啊呢啲位置咧，先至會見到有佢嘅出現。咁佢係咩雞咧？望唔望到啦？佢係特別大隻啲啦，咁越係大隻越係點啊？越係老啲啦。咁老啲嘅雞有啲咩好咧？保而不燥啊嘛。咁呢隻咧又唔係烏雞，咁係咩雞咧？佢就叫做老母雞。咁老母雞有咩好處咧？一嚟土生土長啦，其實有晒 catalog 講晒，又天然又新鮮，同埋夠老啦，專係要嚟煲湯燉湯啦咁樣樣，補元氣嘅佳品啦。咁啊，記得係老母雞。老母雞嘅好處就係保而不燥。嗱，咁我哋處理佢嘅時候點樣處理咧？其實逢係雞湯咧，啲網友有啲人咧講咗好耐嘅就係話啊，啲雞腳咧一定要咁剪。咁我每一集咧盡可能都會講多些少點樣去整嘅。咁啊，首先我哋要望翻隻雞腳，我哋要剪咗啲腳趾先啦。咁啊，其實冇所謂嘅，打斜啲剪，咁盡可能係唔好剪佢個腳趾頭啊，因為剪咗腳趾頭出嚟咧就會爆咗皮咧，啲雞油就出咗嚟。咁啊，剪雞腳嘅時候就懶係聽下啲長輩講，就記得順翻個方向，斜斜地入咁去剪咗啲指甲先。咁啊，同埋剪指甲嘅時候，盡可能都剪翻喺呢度。如果唔係咧，突然間煲下湯，食到隻雞腳指甲咧，咁就唔係咁好啦。OK，咁啊手門記得要好少少，咁啊剪好啦。剪完腳指甲之後，我哋咧就示範下炒嘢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咧呢嚿雞油點解要炒俾大家睇？唔一次過啊，全部做好晒啊，咁啊抌晒落去煲湯度就已經叫做完成咗啦。咁樣我就覺得細節真係少咗啲啊。咁啊唔係個個都好似高手一樣噶嘛。咁同埋咧，點解要即刻炒完之後再話俾大家聽有啲咩好咧？咁其實呢啲雞油咧喺我哋過節嘅時候咧，我哋可以留翻啲雞油嘅。咁啊，逢係啲血合啊啲嘢就自己洗翻乾淨佢啦。咁雞油有咩好咧？要嚟去煮冬菇啊，索陣雞油味啊，或者雞油嘅菜苗啊，留翻嚟炒，急凍翻佢落去，用嘅時候攞翻出嚟解凍，搞掂。咁同埋咧，整親呢啲雞啊，我哋望清楚啲佢先。炒雞啊，炒得徹底啲啦。咁啊，睇下有冇啲雞肺啊啲嘢留喺裏邊。咁啊，盡可能開嚟睇啦，咁樣樣。咁啊，千祈咧就睇清楚啲，咁啊 OK 啊。咁啊，有時有啲雞雜啊喺裏邊嘅。OK，嗱，咁我哋洗乾淨咗佢先。咁啊，同埋咧個雞頭咧，即將咧就可以 cut 咗佢噶啦。因為咧條雞頸咧，有啲時候好多人咧都會話有啲激素啊咁樣喺裏邊咯。咁所以我哋斬咗佢就會更加好啦。係啊，雞腳咧我哋都可以切埋。咁啊，盡可能揾翻佢個接位咯。OK，咁我哋隻雞洗埋佢，咁我哋隻雞都準備埋噶啦。老母雞準備好咧，跟住就嚟到叻仔嘅秘密武器啦。咁其實有睇開我嘅一定知道係咩嚟啊，不過都好耐以前買咗差唔多成年噶啦。裏邊嘅嘢又唔係呢個殼啊，呢個殼咧係小弟嘅米桶嚟嘅。咁究竟有啲乜嘢會擺喺個米桶裏邊咁神秘咧？即刻揭曉。嗱，呢一支係咩嚟咧？大家估唔估到啊？四方形嘅貼士係，佢就係赤人參。咁人參擺喺啲米桶度有咩好處咧？就係防潮啦，當然就係睇落去好似好緊要咁樣。咁其實咧都係喺一啲臨時嘅檔攤啦，咁啊賣緊100零蚊一支左右啦，係啦，咁啊唔係話太貴嘅嘢嚟嘅。咁啊如果係好貴啲，去到400-500蚊支嗰啲叫做合理中地嘅價錢啦。嗱，咁我哋今次煲人參雞湯咧，我哋就一定要落翻一支啦，粗粗地，話好又唔係好噶啦，話差又唔係差咁咯。係啊，所以有啲時候經過見到啊靚仔平嘅，不妨咧就買翻一支。咁其實處理呢啲人參咧，如果我呢次煲咧，就諗住煲完之後咧，就下次可能留翻起呢支參，就聽日再去翻煲多一次嘅。咁啊，未必食得晒啊嘛。如果你係想今日
大家平分咗一家人去食咗佢嘅話咧，咁就要做多啲工序，就係要將佢蒸熱咗佢啦，大概係蒸到佢熱，蒸大概3-4分鐘度，去到一個軟軟地嘅狀態咧，你就可以將佢切片咁樣咯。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嗱懶得就懶嘅，咁啊只需要攞一條咁啊沖一沖水，唔需要浸水，唔需要成，直接抌落去煲湯度煲，咁啊煲佢個人2個鐘頭咧，佢唔會出得晒味嘅，係啦。咁呢點咧大家要留意翻。你想攞得佢盡啲嘅，就一定要蒸咗佢啊，或者甚至乎係烘到佢熱，再去切片咧，咁你就可以攞晒佢啲功效。但係我哋今次咧係記住係懶得就懶啊嘛。咁呢啲平價參就係要嚟粗用啊。咁有咩好處啊？補氣延年益壽啊嘛。補氣延年嘅紅參準備好之後咧，跟住我哋做翻一啲最基本、最 common 嘅一啲養生乾品啊！咁呢度足足咧就有5款嘢嘅。呢5款嘅安家食材就好大路嘅，都略略咁講下啦。嗱，紅棗嗱面色紅潤啲，一定要加佢。咁啊，記得搣咗個心佢啦，5-6粒到。太過多嘅話，費事佢燥啊。咁啊，潤啲呢啲就係百合啦。咁我哋煲湯嘅百合咧，用翻啲大塊啲嘅，咁就會耐火啲。如果唔係咧，就會煲到溶晒咁樣樣啦。嗱，想安神啲啊咁樣樣咧，呢度就有些少嘅圓肉啦，跟住咧同埋有些少嘅杞子。杞子係宜少不宜多，集集都有講，我哋唔長氣。我哋講到第5樣係咩咧？生曬淮山，咁啊好百搭啦，功效又全面啦，係啊，咁啊我哋加翻5-6塊俾佢啦。咁用嘅時候記得浸一浸佢喎，就算你有啲係靚嘅淮山咧，浸一浸佢咧會更加之係安全啲咁樣樣啦。咁啊呢5款最 common 嘅藥用養生食品咧，我哋就準備好咗噶啦。咁啊記得呢啲所有食材咧，基本上都係要浸一浸嘅，特別喺你啱喺個雪櫃度攞出嚟咧，浸翻軟些少就會好些少啦。咁啊杞子唔好浸得太耐，咁啊10-20秒沖水就 OK， 全部都用得噶啦。早知我哋就落呢5款嘢就得啦。5款大路又親民嘅藥材準備好咧，跟住就俾翻一啲叫做珍貴啲嘅食材落去先。咁第一樣嘢係咩咧？切翻2片薑先啦，非常之咁珍貴。其實呢啲薑片咧，當我哋去到外國啊，可能係澳洲嗰啲咧，因為啲親人住喺嗰邊咧，啲薑啊非常之咁貴。而薑咧係一啲好遠古嘅一啲藥材嚟㗎啦，已經。所以我哋其實有生薑食，仲有咁多款啊，小黃薑、大黃薑啊、老薑、薑肉啊啲嘢咧，我哋都係非常之咁幸福。咁用嘅時候咧，其實呢款湯咧，我會加翻3-4片落去咁。咁啊，至於另外呢3-4片咧，要嚟做咩咧？要嚟出下水啊咁樣樣。咁啊，所以呢啲位啊切翻，求其切翻啲咁樣樣就 OK 噶啦。之後咧就係呢一件嘅寶貝啦。咁呢一件寶貝咧，基本上我都用咗，我諗都有半年噶啦。咁呢件咧係一大件嘅金華火腿啦。用嘅時候咧，我哋每一次攞出嚟解到佢切得到佢時候咧，已經係將佢鋸咗出嚟，咁啊即刻嚟嗱包翻起佢入急凍櫃咁樣樣咯。咁啊時間耐咗，咁其實外邊咧會有少少啡啡地、黑黑地嘅嘢。咁如果你覺得好擔心佢會變壞嘅，咁我哋可以薄薄地咁樣去 cut 走佢，因為咧只會外邊嗰啲係雪傷咗，裏邊嗰啲咧都係仲係拼拼地、紅紅地咁。其實嚴格上嚟講咧，用落去都冇乜問題啊。咁我哋咧切。大概係切啲粒狀就 OK 噶啦，咁呢一度咧都會比較多些少，因為咧我會當佢係一啲嘅鹹鮮嘅味道咁樣樣，所以俾多丁咁多咧都無妨嘅。因為咧海參啊、鮑魚嗰啲，其實老實講真係冇乜味道，加翻一件多丁咁多嘅金華火腿落去咧，你款湯先會更加好味。咁呢個係鹹鮮味嘅肉味啦。咁如果海鮮味嘅鹹味、鮮味，我哋用咩嚟做咧？嗱。以本傷人就係靠晒佢啦。咁我幾時都話啦，瑤柱啊當鹽用係家族教我哋嘅。咁呢啲咧就唔係當鹽用嘅瑤柱，呢啲係功效特別好啦，味道特別出啦嘅老身一啲嘅乾瑤柱啦。咁呢啲就係大粒啲啦，嚴格嚟講，同埋完整度高嘅。洗完之後記得浸咗佢，大概係你有時間浸耐啲啦，浸到佢軟些少 OK。記得連埋啲水一齊落，咁就唔好嘥。咁我哋今次呢一款湯嘅材料，終於咧都已經準備好晒，埋得爐啦。埋爐嘅第一擊當然就係出水啦。咁如果我哋想烚得隻雞靚啲，叫做清啲，冇咁多油啊雜質咧，先煲咗啲薑啊，同埋要做咩嘢咧？我比較少做嘅就係凍水啦，呢家都叫暖水啊，叫暖水出水啦。咁樣佢個雜質咧就會相對地叫做乾淨一啲啦。咁我想煲得清啲，係啊，因為唔係淨係我一個人飲啊嘛，所以清啲咧對大家嚟講咧就會健康啲咁樣樣啦。
咁同埋我哋喺凍水出緊水未去滾起嘅時候咧，都溫馨提示，記得咧逢係啲雞咧，我哋一定要灌一灌水落去佢個肚度，咁嗰啲雞啲血水咧先出到嚟，千祈唔好由得佢就咁烚咧，咁就爭少少咯，冇咁乾淨。OK。雞嘅出水啦，大致上你會見到佢開始就係水滾，咁啊啲雜質咧開始叫浮咗出嚟啊。由於我呢隻係老雞同埋唔係啲肥雞咧，見佢一啲都唔會話太多雜質嘅話咧，我就一啲都唔會建議飛水飛得太耐，唔使話好似飛豬骨飛到啲水咧做一次大滾先流起。咁我覺得佢啲啲營養啊啲都會流失啦。咁我哋即刻咧你認為佢乾淨啦，咁我哋咪夾翻起佢咯。烚完隻雞，你會見到啲水咧，雖然就係濁咗些少啦。咁如果你想乾淨啲嘅，咁呢啲肥油咧就可以避一避走佢嘅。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嗱，間粗嚟些少咧，我又想佢將啲鮑魚就輕輕出一出啲雪味。另外咧，呢一啲金華火腿咧，我都想輕輕出一出，因為始終有啲雪氣。咁啊嗱，你想乾淨啲嘅，避走佢啦。OK，咁啊落一落去啦，大概係叫做烚翻佢10秒啊20秒到。咁佢啲雪味啊散一散佢咧，咁我就會覺得更加好啦。咁啊，至於個海參需唔需要咧，我自己呢啲海參咧就覺得佢好有信心啊，所以我就唔會將佢飛水啊。咁啊，如果你覺得佢污糟嘅，就記得將啲海參咧都出一出水，咁啊更加好啦。嗱，出完之後，如果我哋想佢乾淨啲啊，一樣可以開翻啲暖水落去淋一淋佢，都一樣好乾淨企理嘅，放心啦。正所謂有靚煲先至可以煲靚湯，咁今次咧就喺個谷底裏邊揾翻一個叫做沙煲啊、瓦煲啊呢一類嘢啦。咁啊，點解會靚煲煲靚湯咧？其實不鏽鋼咧隨時會令到一啲藥材咧會有啲毒性釋出嚟嘅，所以煲得啲好嘢咧，我哋盡可能咧都用翻一啲瓦煲啊、瓷器啊，或甚至乎係一啲叫做康寧煲啊、玻璃煲咧，咁樣咧就會更加好啦。係啊，咁我擺咗啲重嘢落去先啦，順手咧都可以將呢啲配料咧、啲鮑魚啊、啲金華火腿啊都放晒落去啊，包括埋呢支人參啊，人參啊好忌呢啲不鏽鋼啊，所以我落得呢支參咧就記得用翻呢啲玻璃啊、康寧啊嗰啲煲啦，咁記得落翻幾片薑落去咧會更加好飲啊！咁啊，材料繼續一路落去嘅時候咧，有邊啲材料咧係唔需要落去嘅咧？講翻呢一 part 會好啲，即刻攞翻俾大家睇先。分別就係呢3樣嘢啊，杞子、海參同埋呢一個百合。咁啊，要分翻啲時間落去啊！如果唔係咧，嗱，海參又煲溶啦，呢啲又煲到爛晒啦，呢啲又直情煲到冇啊！咁我哋落晒呢一堆材料，除咗呢3樣之外唔落之後咧，即刻就加水，水量自己因翻啦。咁啊，我呢個煲咧大概都係3000水啊左右啦。咁啊時間咧，嗱，我自己成煲湯嘅時間咧，就一般嚟講就會落90分鐘啊，即係個半鐘頭。咁啊，我建議大家咧就會煲夠2個鐘頭左右就會更加好。係啦，因為我時間咧就有限，就唔似得某一啲台咧，好多時候啊啲嘢啊煮好晒啊，又話得啊咁樣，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未夠火爐啊，甚至乎一啲其實生生地嘅嘢嚟嘅。咁我自己就會唔同啦，嗱，老老實實咁樣講，水滾之後，我哋煲佢60分鐘先啦，成煲湯我哋會係90分鐘完成。咁啊，建議大家2個鐘至到2個半鐘頭嘅火爐咧，咁樣個味道會更加之出啲。記得咧就留翻嗰支人參，可以煲多1轉至2轉啊，因為我哋原支一齊落啊嘛。記住，當我哋見到個瓦煲出煙嘅時候咧，先至開始計數。咁我哋望下個火力啊。嗱，火力呢一個咧就叫做比較大一啲嘅火力啦。咁以我嘅中意嘅中火咧就係呢一隻。咁我哋 keep 住呢一個中火咧，就有得佢煲咗60分鐘先。煲嘅時候小心啲爆水啊！時間就過咗60分鐘啦。呢一個時候咧，我哋先至補翻一啲嘅百合落去。咁啊，視乎翻你啲百合想點啦。其實你當然可以一次過咁煲晒落去啦。一開始，但我呢啲咧屬於係叫大粒啲嘅，所以咧就唔需要話煲得太過耐啊。如果唔係，真係會溶於水噶啦。呢度要講多些少啦。呢啲海參嘅狀態啦，大家望多次，真係好講翻呢啲海參係發到點樣樣而去制定啊。你見到條海參咁腍，即刻抌落去嘅話咧，就應該會煲到溶晒噶啦。咁我哋個湯係9個字嘅啫嘛。嗱，所以我呢啲海參咧，大概咧我就會由得佢
14個字到咁就算啦。如果唔係咧，隨時煲得太耐咧，就變到好軟身啊、腍啤啤，甚至乎會溶於水啊。所以咧，我就一陣先再落去啦。咁喺臨尾嘅20分鐘啊、15分鐘嗰度咧，我先至加埋啲海參落去啦。好快，時間又嚟到最後嘅15分鐘啦，亦都係我哋最後嘅調味時刻啊！即刻開嚟望下先。咁其實而家咧啲海參咧就喺度入緊味啦，咁啊記得較翻細些少嘅火咧，咁佢個彈力咧就會堅持一啲，冇咁容易腍晒噶啦。咁我哋到最後咧就要落翻啲味，咁啊其實味咧都好夠鮮噶啦，但係我哋想佢更加進一步咁好味咧，都要落翻丁咁多鹽啦。咁啊呢度大概係1/4茶匙到嘅鹽，咁啊比平時會再更加少，因為我哋個秘密武器要出場啊嘛。秘密武器叻仔牌嘅大地魚粉，咁啊千祈唔好落得多喎，因為其實呢一煲湯我哋落咗啲料咧都非常之咁重手啊。咁我會大概落係半茶匙到，即係過下癮咁樣嘅啫。係啊，因為想個味道更加豐富啦，有多啲嘅層次啦。好多時候啲藝員都咁講噶啦，係啊，叻仔而家都學到嘢。之後咧去到即係10分鐘啊、8分鐘咧，我哋先落埋啲杞子。係啊，咁樣啲杞子咧個完整度咧就會高好多噶啦。OK， 嗱咁我哋呢款湯咧又大功告成噶啦。咁啊，如果你都中意今集呢一款人參鮑魚海參雞湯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仔，分享埋俾朋友。咁啊，大家過年過節啊、聖誕節都好咧，都有啲好靚好靚嘅珍貴靚湯飲啦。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一齊嘆，下條片再見，拜拜。歡迎各位忠實 fans 睇到嚟片尾試味嘅環節啊！由於拍片嘅問題咧，所以放翻隻雞入去由得佢浸淫住先啦。嗱，其實咧我知道好多朋友咧都想睇下呢啲鮑魚咧究竟煮咗個半鐘頭嘅口感係點樣樣。嗱，我揾把刀仔啊，其他嘢其實我都收咗檔噶啦。咁我即刻咧，我哋換個第二個角度試下切俾大家睇先，同埋試埋條海參俾大家睇啊！好啦，換咗個角度同大家吹翻兩句先啦。咁啊，擺到明啊，吹水環節其實咧真係好有需要去講多兩句啊。特別係呢啲咁嘅海參啦。咁啊，亦都有好多人又冚拼啊，好長氣啊咁樣，好多廢話咁樣。咁你唔中意咪飛咗去咯，係啊。咁如果有需要嘅話，其實我覺得有啲位唔講你真係唔知噶嘛。嗱，咁樣個海參咧，頭先我哋烚咗20分鐘啫嘛，由得佢去較翻細些少嘅咁去燜。你見到佢咧啱啱好啊！如果你再去燜落去咧，佢真係會溶於水嘅，所以千祈唔好睇某一啲頻道啊，叫你一次過一煲湯抌晒落去。咁啊，其實所有湯都係咁樣煲，但係火路啊、時間控制咧，你食唔食翻啲湯渣咧，真係有些少嘅嘢要去注意翻咯。嗱，你見我20分鐘嘅狀態好柔軟噶啦。咁我哋改嘅時候咧，先至去攞翻出嚟去改啊，去分餸啊咁樣樣。因為如果你一次過切晒抌落去咧，佢就會溶得更加快，甚至乎係唔見咗。係啊，咁我唔講，你真係有啲人唔知喎。如果個個好似某一啲人咁醒目咁樣樣咩？係咪？嗱，咁你見到我咧，我自己中意做一啲條狀嘅，咁啊用翻把靚刀就會更加方便啦。咁我呢把係普通粗用機咁去用咯。咁我自己中意切翻呢啲手指。鮑魚仔燜咗個幾鐘咧，其實佢都未去到一個軟嘅狀態嘅。你切開佢咧，佢都仲係會有啲溏心嗰個口感。所以呢隻澳洲鮑魚咧都幾耐火啦。但係咧，我哋點解唔去打刀花落去咧？唔係因為我唔識啦，而係我想佢咧到你個半鐘頭落去，成粒攞嚟咬咧，你會食到佢真正嘅鮮鮑魚嘅香味啊！係啊，所以大家一定要有心機啲啊，咪試下。睇下我啲片睇耐啲咯，咁有些少得着嘅。咁啊，希望大家咧真係俾個 like 仔啦，支持下呢啲咁複雜、咁長氣嘅食譜啦。咁啊，預祝大家聖誕節快樂，同埋嚟緊嘅冬至快樂。我哋一齊咧繼續有靚湯飲，又有靚嘅海美食啦。咁就下條片再見，拜拜啦！將湯渣加以改良，就變成呢一個海參鮑魚燜雞翼。